流感後咧，感冒咳嗽咧就好折磨人啦，咁就要記好一味實惠嘅藥。最近咧流感咧就比較流行，即係唔係持續嘅高燒唔退咧，就係喉嚨腫痛、咳嗽咳痰、白天咳、晚黑咳，食成堆嘅藥咧都唔見好轉。其實咧調理嘅藥啊，唔在於多，對症先係關鍵。如果經醫生咧辨證咧，你話係外感嘅熱症咧，就可以參考使用呢個金蓮清熱泡騰片嚟調理。佢唔單止咧可以止咳化痰，而且咧仲可以清熱解毒、利咽生津。咁對於一啲高燒不退、咽乾咽痛、咳嗽咳痰咧，都可以用下佢嘅。以及咧各種嘅流行性嘅感冒、上呼吸道嘅感染都可以用到佢。另外咧提醒大家，千祈咧唔好抱住捱一捱咧就得嘅心理。流感咧其實咧都容易導致一啲諸如心肌炎啊、肺炎啊呢啲併發症嘅，尤其係嗰啲抵抗力比較弱嘅兒童啦同埋老人家咧，就要格外咁重視起身。